喂，阿蘇 Sir 嘅嘢，放落海得啦。喂，早晨，早晨。一聽到咩叫定人同講快咁呢啲啊！我都未開過，我白搞啊！喂，你都食你喎，你望自己支光先，你都食你喂。我知啊，我揸住咗。攞流機俾佢哋，你走佢。然後右手邊嗰度。喂，黑沙，大牛屎。好，水平啊，兜啊，要兜啊，水平啊。哎呀，真係哎呀，抽得啦喂，仲有條仔㗎。掹條魚出嚟先，細條嘅，細條。哇，好撚勁啊！掹條魚出嚟先，冇條魚出嚟先。啊，食狗。哇，咁撚大條隻狗啊！你咪啊，咁都兜你嘅話，搞撚都兜，喂，講你做乜冷機你出得，你唔好理，屌啦媽，石狗翻嚟嘅。屌你流蝦人報有冇報啊？哇，好勁啊，Sam哥！噏嘴地咋你，所以呢啲要慢慢嚟啊！你再懟緊啲就爆噶啦！啲攬食你好多時都係勾嘴皮嘅咋，公唔公平啊？喂，有冇？食呢條食狗成隻蝦食到你。啱啱好多口都係呢啲啊！我食狗兩口噶啦，鬥啊！攞蝦人釣啊你！係個大蝦嚟噶。有冇咩啊？有啊，先翻嚟。嚇？蝦仁半隻。有冇？睇完跳翻落海啊！攞翻埋嚟。緊要㗎。我俾你睇下先 ，Sam 哥。Sam 哥呢度啊 ，Sam 哥。哇，好撚勁啊！佢瀨緊屎出嚟啊！有冇？好似又中地咁。哦，原來墨魚嚟啊！收水，我幫你追。其他人收，快啲收緊，我收緊。我頂唔緊你出聲啊，大佬！慢慢收，唔好對咁緊啊！全間呢度好高定啊！大仆街啦，大魚！收水，慢慢收。未使咁快。新哥，你唔好追出去住。唔好走晒過嚟，喂，睇唔到喎！喂，新哥行翻左邊，新哥坐翻低。升翻佢，係邊個？正，坐翻低先。走過，係啦，我啲冇喺一個幫佢留得啦，我會幫佢走啊。係啦，我啲冇喺得，阿 Sam 哥搞。慢慢，唔好咁緊啊！我唔緊啊！喂，啱仆街過撚過去撚曬食花生。喂，船底啊！得。喂，唔好落屎啊！你唔好落屎啊！喂，呢邊唔好落屎條。喂，係咪搞？攞咗啲。係搞笑啊！你一個二個。合作啲，慢慢攞咗條。喂，又斷咗啊！喺咪度啊？係㗎。甩咗啊！呢條咩嚟？喂，呢個小炒飯。打鐵腩啊！係好嘢嚟喎！呢條。唔撚夠大啊！
我就落蝦人㗎啦，食。呢度打隻乸好嘢啊！呢度唔係打隻乸嚟㗎，小草啊大狗。哇！大狗啊又。真係大狗喎！你嚟睇睇，執起身睇睇。我嗰條，梗係啦。又係畫仔喎。咦啊！潘哥都嚟喎。點解佢哋抽到啊？哇！好撚細嚿嘅。哥，你要抽到真係抽唔到喎。又畫仔。差唔多 size 啫喎。戇撚鳩又抽唔到。好撚勁啊！又嚟啦！到底接㗎，使乜叫啊？要不要教你嗱？即係咁，你哦，好大力啊！哎呀，留機，留機，唔使。轉個撚頭嚟睇睇咧，啦！轉個撚頭嚟睇睇咧。OK。又甩啊？嚇？咩又甩啊？又中？我唔聽啊！佢咁撚細要放生啦！講咗啦喂。又嚟。哇！林仔嗰啲黐撚線，佢真係好撚勁。魚仔團喎。幫佢點解信心翻嚟啊嘛？你要俾翻信心喎，點解咁樣做？又嚟。點解咁大？哇！係呢條大喎。點解咁撚肥？我呢條大喎，呢條真係大條嗰條。肥，因為你食嘢夠。係咯喎。中啊！跳先中。就第二咯喎，大條啊你！你擰過呢度，擰過呢度。叻仔喎！哇！叻仔喎！通常我一支竿一條夠啦，俾一條你啊！再搬仲啊！又抽又抽！又嚟！開心魚仔團。係啊，其實我係第一下抽中咗之後，會即刻上等佢第二個。喂啊，潘哥又嚟喎！一落去算㗎啦，陰公咯！唉，呢鑊嘢真係〜潘哥又嚟啦！大少少啦，係咪樣？係，哇！又嚟試。呢度睇睇，呢度睇睇。我攞住。啊！哎呀，點解嘅？點解你又中嘅？夠膽講出嚟咯！第個口咪中咯，啱啊咯。
唉，玩到冇好玩都要。真係攞咗對蝦㗎。即係落翻啲字上邊。又嚟，第隻。攞上嚟睇睇，有幾大條？抽高少少。哇，大鑊！有啲重量喎。你哋行過路過㗎咋？哇！雙飛，咩嚟㗎？係咪有㗎？俾你睇睇。哇！真係嘅喎，又到你展示嘅時候啦。正！哇！潘哥下下都補槍嘅。當撚咗膠咁樣點樣玩㗎啦？諗嘢諗嘢。